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小月啊，好耐冇見啦，我終於都翻嚟啦，冇錯啦。點解我翻嚟咧？就係為咗拍條片就係關於 Instagram 嘅。咁我今日要講嘅主題係咩咧？就係 Instagram 入邊嘅 post 嘅類型，冇錯啦。咁廢話唔多講，去片。真係勁嬲咯，咩料？你好嘢 #唔好對號入座。哇！呢句嘢真係好正，鋪出嚟先。#要珍惜 眼前人。點解佢可以咁樣對我㗎？好心痛。#好傷心啊！難道呢個就係傳說中嘅韓國炒年糕？哇，唔得，分享下先，超想食啦！#好正啊！哇，睇下呢隻狗仔，好得意啊！喂，鋪出嚟先，勁可愛，勁得意咯！#好想養啊！哇 ！EXO 入邊嗰個柏妍真係好靚仔，好靚仔啊！我要分享下呢個，一定要分享。哇！柏妍真係勁可愛咯！#XOLHK。嗱，片就睇完啦，唔知有邊個係你有做過嘅呢？如果有做過嘅就留言俾我啦，冇做過嘅，等我諗下先。咁我諗你應該可以鏟咗個 Instagram 佢噶啦。咁片呢，就到呢度為止。你啲口音幾正？到呢度為止，咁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如果你哋中意呢條片嘅話，麻煩俾個 like。如果好中意嘅，分享出去。咁超級中意條片嘅，麻煩訂閱一下我，冇錯啦，就係咁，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